搞掂啦。哦，喂，斷咗添。外父，咁而家點辦啊？用火燒咗兩件嘢嘅。喺度燒，咁咪死得人多咯。係死人多，唔係死得人多。俾兩件嘢走咗出嚟就真係死得人多啦。去攞電油啦。哦。外父啊，有人嚟啊！快啲先。唔掂，嗰兩條屍啊！喂，係咪呢間㗎？係啩？喂，喺邊度啊？周圍睇下啦，去啦。喂，咁多點揾啊？冇着衫嘅實唔係啦。哦，逐個逐個揾啦。哦。喂，過嚟啊！呢條鹹魚好熟面口喎。黐線，有鬚型老豆。好似喺邊度見過佢咁噶？喂，喺度啊！係啊！哎呀，有得救啦，有得救啦！梗係啦，唔係嚟做咩啊？喂，抽邊條血先呢？梗係女噶啦。點解啊？男嘅生前梗係有出去滾噶嘛？點知有冇愛滋病啊？鋪女嘅嚟啦。OK。捉晒啦！哎呀，咁硬嘅吓，冇啦，呢次死梗啦！我換嗰支針，你敷翻去佢先講啦，快啲啦！你兩個做咩啊？仲快啲搬走！哦，教授發爛渣啦，拖佢出去先算啦！快啲啦！阿夫，佢哋抬咗兩條屍走啊，跟佢哋追落，快啲啊！你兩個嘢爽手啲啦！唔好搞搞震啊！喂！係有啦，喺度盡啦！咁我哋去邊啊？揾個靜啲嘅地方燒咗佢。哇，咁快嘅！你整條屍先啊！哇，好硬啊！喂！快，轉啦！搞掂啦！哎呀！係啦，外父有 block 啊！搏咪搏啦，柴友衝過去，阿 Sir 啊，有架車來勢洶洶喎，死人都唔俾過啊！Yes Sir，停車！外父咁點啊？衝過去！停車啊！英女王萬歲！行開啦！我哋真係唔停得車㗎。咩話？你知唔知你對住個香港皇家警察講嘢啊？外父啊，點啊？衝開！你做咩唔衝啊？外父，唔係我唔想衝啊，唔係你。咁又難為你啲。乜你好中意開車咩？開啦！你開車我就開槍，開啦嘛。喂，阿 Sir，你聽我講，我唔得人聽，又唔係事必要你講。
你講嘅嘢第日將會成為呈堂證供。我而家告你危險駕駛、拒捕、蓄意謀殺、威嚇警務人員、擾亂公安，諸如此類。裏邊啲係乜嘢？開俾阿潮睇下。唔開得噶。你而家當我係白痴冇腦嘅咩？伙計，唔使勞煩你啦。3048-2040，開咗個車尾箱佢。Yes sir。哇！警察啊！而家都冇見你啊！喂，行開啊！你行開啊！俾啲僵屍走得中我就死緊噶啦！我都整晒啦！行開啲，行開啲，外父啊，咁多人湧上嚟點算啊？掃晒啲人群啊！喂，頂實啦！警察啊！咩事？入邊嗰兩隻係僵屍嚟噶！快啲掃晒啲人群啦！哎呦，唔好亂嚟啊！阿 Sir， 我唔會亂嚟嘅。係要啊！我兩腿右。外父，而家點辦啊？你行開咩？喂，你想點啊？影翻張相留念先。哎呀，你啊，呢啲死緊啊，冇得救啦！快啲揾人救我啊！跟過嚟！係抽血啦！喂，你快啲過嚟箍住佢啦！我係啊，